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6月2號星期二有子晴同大師嚟讀嘅。大師有咩宣佈？第一冇宣佈，呢啲唔係叫宣佈。第一就係尋日真係唔好掂，咁咧就係有兩樣嘢補充翻嘅。第一就係傳播病毒係犯法嘅，應該有故意傳播病毒罪，同埋可以當侵害人身罪。咁但係當然，如果係傳播嗰啲沙士啊，咁嗰啲就即係口肯定係犯法啦。咁但係就未有人試過係用傳播性病、故意傳播性病去告過呢條罪，但係應該技術上應該係告得入嘅。第二樣嘢咧就係亦都係啲亦都係浸就冇錯啊，但係盡皆神之之錯啦。咁就係社區客廳就真係冇得住嘅，即係我聽到嘅時候已經覺得有唔妥噶啦。咁就係係大家玩嘅。即係大家淨係可以喺有一個共享空間啊，洗衫啊、廚房啊咁。咁當然啦，呢一個就係亦都係成個地區啲居住環境不足嘅原罪啦。然之後大家就攞啲不同嘅一啲設備嚟去修修補補、縫縫補補，其實根本就係完全係係冇用嘅一樣嘢咯。即係話根本上係只係希望拉呢樣嘢填補嗰樣嘢，拉呢樣嘢填補嗰樣嘢，只不過係將啲資源調嚟調去。但係你唔增加資源，冇增量嘅話咧，其實根本係完全冇用。咁即係，但係都好過冇咯。咁而家你可以開始新聞啦。哦，好啊。咁我哋咧先同大家講一講咧李家超嘅情況啦。咁啊見到咧，我哋特首李家超咧就出行去到呢一個嘅中亞嗰度，率領呢一個70人嘅代表團係去到哈薩克嗰度咧做咗個訪問嘅。咁佢咧琴日咧就即係隨團啦，內地一啲嘅企業代表咧就去會面嘅。咁啊，佢中間咧就提及到有個叫開門論啦，就話將大門打開，將你哋啲窗啊、門啊都打開晒咁樣。咁現場其實都有好多好勁嘅公司啦，啲大型嘅能源公司啊、化工公司、汽車製造商嘅話事人嗰啲，全部都係笑容滿面啊，咁期待即係有一啲嘅海外拓展嘅生意啊咁樣嘅。係，咁就係當然啦，喺內地嚟講同中亞係好多生意做嘅，但係之前我就質疑咧，就係香港咧係冇同中國冇生意做，咁如果夾埋內地唔係。香港同埋中亞冇生意做，但係如果香港夾埋內地嘅話，咁當然個聲勢會好大好多。咁就有觀眾同埋留言咧，就話我哋完全唔識嘢，對呢樣嘢即係兩個窮鬼喺度講嘢，完全乜都唔識。咁其實我都好想願聞其詳，究竟香港同中亞有咩生意做？即係希望啲識得嘅嘢、亦識嘢嘅人可以有意教諸啦。可以係教一教我哋究竟香港同中亞有咩生意做，而香港有咩商人係識得做同中亞做生意嘅，或者係有咩香港有咩生意可以能夠合作到嘅，我就真係唔係好明啦。因為你而家見到嗰一堆名啦，你而家讀一讀嗰啲名出嚟先啦 ，OK？ 咁有30個內地企業名單啊嘛，係 OK？ 咁有我大概讀啦，陝西有色金屬控股集團有限公司負責人，唔使你講公司嘅名得啦。係，即係你想要嘅啫，公司名啫。你知唔知道邊個人咧？嚇，咁啊，寧夏中光電能源控股、大禹治水集團股份。咁就係仲有紫金礦業咯。大禹治水，因為大禹治水，佢個大禹治水啦，即係慳水嘅一啲方式。咁即係其實簡單啲嚟講咧，就係而家講嚟講去。竟然一個香港01嘅報導，李家超70人中亞團陣容亮相。李家超帶嗰啲係大陸落團嘅，佢冇講佢去香港帶咗咩生意人去喎。咁你話香港對於中亞仲有咩生意好做啊？即係點解李家超佢係香港團或大陸團夾埋一齊人嘅70人，佢淨係講大陸團嗰30人，咁香港人咧，咁有咩生意做咧？OK。雖然馬時亨又有去到啦，咁但係問題我真係睇唔到香港同中亞有咩生意啦，因為香港一定要急起直追咯，即係你一係你就俾中亞嘅人嚟香港上市，係，即係成件事係都其實幾尷嘅，係，咁啊內地團係啊，李家超帶內地團啊，係咯，都好搞笑咯。
好，咁我哋講完我哋嘅特首之後啦，睇下財爺方面啦。咁其實琴日立法會財經事務委員會咧就討論本港最新嘅經濟狀況，都出咗啲數據嘅。咁佢就講到呢一啲嘅通脹問題嘅時候咧，波叔就話咧，因為國際油價其實年初升到而家咧都有3-4成啦，但係咧期貨市場咧預期未來1-2個月咧就會明顯回落，而我哋嗰啲進口食品啊等等嘅環節仍然係可控水平，咁政府都會密切監察嘅。係啦，咁啊仲有佢個數字方面啦，睇翻就係經濟咧喺第一季咧其實都係增長強勁啦，就話有擴張啦，按年就升咗5.9%，亦都係近年最強嘅經濟增長咁樣。之前我哋都好似有傾過啦。係之前我哋傾過，因為佢話結果就係佢其實咧油價大家可以感覺到啦。全世界個通脹咧，我哋就唔好感覺到，因為中國冇。中國可能係一個叫 Elon Musk 講嘅係當你 AI 化咗之後，經濟嗰個叫做係有咗效率之後，效率高咗之後，咁就會出現通縮。咁所以中國感覺唔到嗰個叫做通貨膨脹。咁但係咧即係自然我哋揸車會感覺到咯。咁所以算係一個福地啦。如果唔係嘅話，以而家呢個民生狀況唔知點算。咁至於係去到嗰個經濟增長到5.9，我哋講過啦，因為屬於比較少會聽到嘅喜訊啊。咁所以咧係陳茂波喺不停嘅狀況之下，你會見到呢件事都係老生常談。應該我哋講咗，上次都係未同你講，有可能係講緊2個星期前嘅狀況，都係不停係會聽到佢講呢樣嘢咯。會 recap 翻我哋好勁啊，5.9咁樣。咁毫無疑問都係一件好事嚟嘅，但係好多時就係個經濟增長就有時係 trickle down 唔到去啲民生度咯。係。咁啊，跟住講完財爺同埋我哋嘅特首之後啦，我哋轉下話題講下宏福苑啦。咁啊，見到咧宏福苑嘅管理人咧，合安管理有限公司咧就入稟土地審裁處，話要延後咧通知開會同埋召開業主大會嘅時間。咁就解釋咧就係話咧未能喺法定時限核實一啲業主嘅簽署嘅真確性啦，亦都揾唔到一啲合適嘅場地可以容納到咧至少1000人嘅一啲嘅場地嘅。咁所以咧睇翻今日咧法庭就話會頒布嗰個書面判決嘅。應該咁講啦。宏福苑呢啲事咧，已經我覺得已經係好煩厭，我真係冇好聽。即係社會上都漸漸出現一啲煩厭嘅事。咁第二咧，宏福苑因為其他有啲人係處理得唔係好好咯，咁所以咧有啲人咧變咗社會上有啲反對聲音，仲會有好憎宏福苑添。嗰啲人覺得貪得無厭。其實呢一樣嘢，我一早會預測咗會發生，佢哋會貪得無厭呢件事，即係話你一定係政府個方案，佢哋一定唔滿意嘅。咁你咪令到人覺得佢哋貪得無厭咯。咁而政府希望快快解決嘅問題，結果越快就反而係越慢啦。咁而大家亦都係希望係有啲就希望草草了事啦，有即係臭屎密冚啦。另外一啲咧就希望係即係都係冇心機做嘢，都係台政啦。即係我諗如果你到今日你都揾唔到1000人嘅合適場地嘅話，你一世都揾唔到。用咗幾多時間俾你揾啊？點會揾唔到啊？我唔理咁樣，即係如果你現在揾唔到嘅話咧，你就一世都揾唔到啦。所以唔係一個延唔延期嘅問題，係咪你取唔取消嘅問題？你一係取消，一係用第二啲方法。如果你揾咗幾個月㗎啦嘛，如果你幾個月你冇可能會揾唔到㗎嘛，咁咪揾咯，其實就係啦，咁咪即係咁咯，咁咪即係不如你直接講啦，好唔好啊？係。香港都真係好多合適嘅場地嘅，如果你話過千，我係有介紹啊，可以揾我噶。好，咁跟住之後，另外講下科大嘅校長啦。咁而家咧見到科大委任咗李敬全啊，係成為呢一個嘅醫學院嘅院長，唔係講校長，講錯咗。係啦，咁見到咧，其實佢就即日生效啦。咁其實佢亦都係啲學歷都好犀利嘅喎，係榮休院長。sorry 啊，佢 OK， 你唔好講學歷，呢啲叫做係資歷，OK， 讀書先叫學歷 ，OK， 係啦，冇錯。咁而家唔係講學歷㗎啦，係佢都好豐富嘅經驗啦，亦都係具有呢一個嘅培育兼具呢一個臨床能力與呢一個工程及科學背景嘅醫學創新人才模式啊，去培育呢啲人嘅，好犀利嘅。咁即係相信喺佢嘅帶領之下咧，科大就可以即係更上一層樓啊咁樣啦。科大原來係咁樣喎，因為我識得嘅人 ，OK， 佢讀 biology 嘅，係讀 biology 嘅。咁佢咧就係原來科大咧係同中大、港大唔同嘅個醫學院。
嗱，根據佢講啊，我唔敢百分百肯定，但係佢應該都係內知道嗰樣嘢㗎啦。佢話原來科大咧係唔係俾好似中大港大嗰有學法嘅，佢係俾大學畢業佢讀嘅，即係你要有咗學位你先讀嘅。咁嗰個課程係4年嘅，即係短啲。咁佢咧就話，因為佢就話我畢咗業之後我想讀 master。咁我話吓，你讀 master？咁讀 master 讀完之後 biology 啲讀完要讀 PhD 喎。佢話唔係，佢想頭嗰2年就於是乎有學校 recommendation 就會好容易咁入到去醫學院。咁因為佢嘅醫學院係俾大學學位，有大學學位嘅讀嘅。其實嗰啲叫做香港唔係咁叫啦，但係喺美國啊或者喺譬如日本啊嗰啲應該都係大學畢業咗先至讀得嘅，嗰啲係叫做係類似係醫學博士制度。咁即係話你係等於讀咗個博士出嚟，咁但係所以嗰啲醫學博士其實即係醫生咯。咁原來佢係類似一個，當然香港唔會叫醫學博士啊，但係一個類似咁樣嘅制度嚟嘅，即係唔係俾你中學生去讀，係俾本科畢業咗嘅去讀，有嗰一個學位嘅。咁所以呢個我覺得係科大比較聰明啲嘅方法咯。係啦。咁就係大概會係咁樣。咁我聽到我覺得好奇怪。佢話：咁我唔使，即係佢因為佢會覺得出去做2年嘢，佢因為2年之後先入得學啊嘛。佢出去做2年嘢，再翻去讀翻個再考個醫學院嘅話咧，就會比較難啦。當然佢哋要考一個試嘅，考一個美國嘅試，類似我唔記得咗咩名。但係咧，如果咧佢哋咧係冇做直接喺學校度讀個 master。曬2年，再翻去讀翻醫學院咧，咁就會係嗰個把握會大啲咯。所以好多都係睇緊呢一樣嘢。哦，好，咁啊有啲唔同啦，即係同另外嗰2間大學係啦，係啦。好，咁跟住另外講啲同大家貼身少少嘅話題啦。煤氣方面咧，有機會可能會加價嚇。咁啊，因為咧話説啦，中華煤氣執行董事兼常務董事黃偉儀咧，佢就話今年個煤氣成本已經升咗大約1成啦。咁啊，因為原料之一嘅石腦油價格較上年已經升咗1倍。咁雖然咧，佢就話同澳洲訂立嗰個 LPG 嗰個天然氣咧，會去到2031先到期，暫時唔影響嗰個天然氣嗰度啦。咁但係即係2031前3年佢都要傾好個約㗎嘛，即係大概咁2028佢都要再簽約啦。咁啊而家就難以估計最新嗰個價格喎，會唔會就即係捱貴一啲嘅煤氣咧？大家第一就係呢幾年煤氣公司好似嗰個增長冇以前咁勁嘅，即係嗰個股價增長啊，所有嘢增長冇咁勁。咁就係即係之前嘅時候係好，之前嗰類似係20-30年嚟都係一路都好。咁煤氣咧有一樣嘢就係大家要知道嘅、注意嘅就係煤氣係冇專利嘅。係煤氣唔係一個專利公司嚟嘅，你可以唔用嘅。即係啦，譬如話你係亦都有好多 alternative 啦。因為你以前嘅時候，我哋係佢哋係送石油氣啦。但係我試過，我知道有大廈，我以前住過一棟大廈，好耐之前住過一棟大廈咧，就係管狀係送石油氣嘅。即係淨係石油氣管嚟嘅，但係問題佢石油氣唔係煤氣咯。咁所以煤氣公司係冇專利嘅。咁因為冇專利咧，佢想點加價都得。即係政府係攞去磨嘅，如果係加價。係咁，當然政府如果你真係加得太勁啊，影響到民生，政府咁梗係會知啊，左摸落歌啦。咁但係問題，我相信煤氣公司，即係喺煤氣公司喺李家嚟講咧，係李兆基家族噶啦。咁佢哋都會係好 behave 嘅。好，咁跟住另外就講下我哋嘅喜訊啦。咁啊見到游泳健將何詩蓓又有牌咯喎，係啦，上個禮拜我記得我同你都有講到佢啦，游泳健將啦。咁佢就即係今次個佳績就係咩咧？就係9日裏邊3個站6日比賽，連贏多名千禧後對手啊，仲要咧即係橫掃即係啲獎項4金4銀啦，稱霸啦，完全係地中海站。咁就毫無疑問，即係呢個係一件喜事嚟嘅，因為游泳係屬於大項目嚟噶嘛。係重要項目嚟㗎嘛，即係好似長跑，有啲係比較少，譬如標槍啊、擲鐵餅啊，嗰啲係屬於比較少嘅項目，即係大家冇咁注意。游泳啊，或者係可能係短跑啊，咁有一啲係比較受注目啲嘅，而游泳就屬於即係比較係即係比較難啲去達至咧。咁當然係因為尤其是係比較
中國人嘅睇法冇咁好啦。不過中國女人同埋外國女人個睇法比較接近啲。咁所以就係、恭喜啦！咁呢啲都係香港人嘅光榮嚟嘅。係你講起體育咧，唔知點解想講埋呢一個啦，就係、是、喺巴黎聖日sorry 嗰啲廣告都有彈出嚟啊嘛。係聖日耳門奪冠慶祝失控爆騷亂逾200人受傷，咁啊馬克龍話咧絕不姑息嘅。咁因為如果可能大家前兩日有眼瞓睇埋個歐聯嘅話咧，咁就知道即係阿仙奴就即係又係輸咗啦。不過今次都已經係比較好嘅成績啦。咁你見到其實法國巴黎呢邊咧就有個慶祝啦，因為連續2年就攞咗個歐聯冠軍嘅。咁但係因為咧大家啲球迷你知睇開波就失控啦，咁啊慶祝到咧同啲警察爆發衝突嘅，咁啊219人受傷，8人情況危殆，仲要有人係死咗喎，即係有俾車到啊，亦都有俾利器吉到啊，其實都幾危險喎成件事都嚇。其實咧球迷騷亂呢樣嘢周時都有嘅，但係啲人可能使有啲重要嘅嘅比賽咧，使幾萬蚊去睇嗰啲球賽咧，我真係不明所以，因為其實都幾危險嚇。但係你唔中意睇波嘅咩？其實老實講，其實因為我細個嘅時候有陪我老豆去睇嘅，我係真係唔係好介意嘅，我亦都唔會話好唔中意嘅，我只係唔中意冇冷氣啫。OK 所以我只係唔係好中意好熱咁樣去睇啫。其實我唔係覺得睇波我太過憎睇波或者之類嘅。當然我唔會使幾萬蚊去睇波啦。但係如果你去睇波，等於去有啲譬如有啲大型演唱會啊或者之類嗰啲。好危險嘅，周時因為嗰啲尤其是外國啲大型演唱會咧，好多時剔晒嘢啊咁之類嘅，咁我就會覺得係即係我唔會去。咁喺屋企睇到嘅，我唔會參加嗰啲熱鬧嘅咯。OK， 跟住咧，我哋跟進翻咧，之前咧有單咧就係喺歐洲居住咗好多年嘅情侶啦，咁佢就喺2023年底咧喺瑞典非法居留期間啦，就冇出世證明嘅女咧就被呢個瑞典社福局咧強制帶走監護，兩個人咧就翻咗香港咧，2個月前咧生咗個仔咧，一直都冇求醫，並且咧係拒絕驗 DNA 啦，咁所以亦都係拎唔到出世紙。咁呢件事咧就令到咧即係而家有啲嘅立法會議員咧就介入啦，甚至係可能見到管浩鳴方面啊，都話對即係呢個父母嘅做法覺得好偏離對人生即係一啲初生嬰兒嘅一啲處理啦，覺得係疏忽照顧啦，同埋即係連個細路嘅存唔存在都證明唔到喎，咁啊覺得即係政府應該介入啦。咁其實搞大咗都可能真係要而家政府都可能要介入啦。咁睇翻社福界立法會議員陳文儀亦都話 Danny 而家目前個身份仍然係真空狀態啦，醫療保障亦都會有隱憂。咁啊希望香港嘅母嬰健康院制度做好啲啦。但係對於喺屋企分娩嘅嬰兒咧，仍然係有啲漏洞啦。當局應該要思考點樣強制進行一啲嘅醫療評估同埋檢查嘅。係，咁就係鬧第一件事，咁當然啦，係立法會議員就會出聲啦。但係個政府就係完全冇反應。即係政府應該一早已經要介入。即係當初嘅時候，我都引咗係陳方安生同郭亞女事件啦。咁就係政府唔應該唔介入呢啲事嘅，但係而家政府好似大家都翹埋手，哎呀唔關我事啊，呢單嘢唔係我跟開，咁就算數，咁所以就唔知搞乜鬼啦。咁要睇下後續發展，睇下政府幾時處理，開始入嚟處理啦。但係呢件事係亦都係令到我好失望。到而家政府都從來，而家只係立法會講啫嘛，係政府完全冇諗過，或者係以前嘅時候係由當時嘅時候陳方安生係社會福利署署長啦。咁而家嗰個社會福利署亦都係即係社聯去講嘢啦。咁但係社會福利署亦都冇做過任何嘢，咁成件事我好失望。係咯，都覺得好奇怪，點解出世嘅 BB 竟然冇出世紙咧？咁所以但係講嘢嘅就係社聯主席同埋係之前講嗰個陳文儀係社福界立法會議員啦。咁所以係應該係社會福利嘅處嘅責任咯。咁所以但係亦都係唔知搞乜鬼啊。好。咁跟住另外琴日都有去咗一單港聞嘅，咁同大家跟進下呢個琥珀別野啦。別野啊？別野定別墅啊？究竟喺度？因為你聽見啲人咧講咧別野別得太多，咁就梗係咩咧？別墅嘅意思就係 other house。係啦，咁其實佢係一個1級歷史建築啦，咁停運咗3年。據說3年前咧，好似喺疫情嗰陣時咧，我都有去過嘅咁樣。咁嗰陣時就話要修葺啦，同埋要
維修啦，咁所以就即係停止再開放。咁嗰陣時都吸引咗好多人去睇啦，咁樣。咁而家咧就叫做翻新咗少少咯，我入去睇咗啦，琴日就咁啊，餵到成隻腳都係蚊啦，多蚊到。你去咗嘅？係啊，好辛苦。咁我見到咧都話而家嚟緊會變咗做文化試館，仲會係推動東西方嘅文化對話。咁啊年尾咧就會開放啦，分3階段，同埋會搞coffee shop 啊、紀念品店啊，咁樣變咗一個好似旅遊勝地咁樣。咁呢個咧，咁佢應該本來就係旅遊勝地嚟嘅，因為本來佢係胡文虎嘅別墅嚟噶嘛，後來就公開咗、開放咗啦，咁就將另外一部分咧就係、因為佢一路都唔拆得，咁就將一大部分就賣咗俾李嘉誠，就起咗月明門啦。咁但係唔知點解阿胡仙就唔拆得，但係李嘉誠就拆得喎。咁所以咧真係超人，咁所以咧就喺明門就變咗做一個住宅項目啦。咁就剩翻呢一堆，剩翻而家呢一少少嘅一橛咧，咁就變咗做係一個古蹟啦。咁個狀況就係咁樣樣。咁就但係即係私人住宅嚟嘅，本來係。咁但係當然係一路其實從古以來啊，都係香港嘅一個好出名嘅旅遊勝地嚟嘅，唔係淨係而家啦。咁再講翻別墅同埋別嘢嘅分別好唔好？有咩分嘢啊？其實本來就冇分別，但係啲人特登讀別嘢咧。通常我哋講去別嘢嘅時候咧，就係只係愛嚟爆房。咁先至叫別墅別嘢嘅。如果係真正一個 other house， 即係啲人我有一間別墅嘅意思咧，即係話我而家我住唔係住喺嗰度嘅。我另外有一間 other house， 我係一個另外可能喺郊外嘅，咁就會別墅，明唔明白？即係第二笪地方係別墅咁樣。正如公寓咧，公寓嘅意思本來唔係咁解。以前嘅時候好多時公寓呢個名咧應該係喺民國嘅時候先有。咁公寓咧就係一個 public 嘅地方，即係話咧而家我哋住嘅 apartment 就係公寓啊。即係所以而家都仲有好多公寓乜乜公寓，你喺上海度都見到好多公寓嘅名嘅，即係 apartment，即係成棟大廈唔係你一個住晒噶嘛，係公用噶嘛，咁嗰啲就叫公寓理論上。但係而家就唔理啦，就嚟到香港就全部都係變咗嗰啲類似係 motel 啦。但係因為 motel 你又唔可以叫 motel， 因為其實 motel 本應該係有車可以駛入先叫 motel 嘅，即係所以香港嗰啲又唔可以叫 motel。咁於是乎就大家別墅啊、公寓啊或者咁啲名就係咁嚟咯。係啊，咁啊大家就可以年尾嘅時候就好似可以預約啦，成100蚊入場費啊，好似係啊，即係我都唔知啊，聽講以前免費嘅喎，未出一個好即係確實嘅數字，但係琴日聽啲行家講咁都應該係要嘅。但係問題其實你100蚊入場費入邊係咪真係咁多嘢睇咧？我睇晒啦，你睇晒？即係唔值就真係我影翻啲片俾你睇啊！你揾啲片俾阿公睇下先咯。好笑，好咁跟住本地嘅新聞講咗咁多，咁啊睇翻一啲嘅國際時事啦。咁睇翻特朗普啦，咁啊即係都係同伊朗方面個情況啦。咁啊見到咧，伊朗就話由於以色列持續喺黎巴嫩展開軍事行動，伊朗談判團隊咧暫停透過中間人同美國對話，並且係計劃徹底咧係又再封翻呢一個嘅霍爾木茲海峽嘅。咁當中咧，其實當然特朗普就係咁話，喂咁啊伊朗係咁喺度轉嚟轉去啦，啲立場就係個口風又轉啦。咁但係其實佢又話未收到伊朗方面咧有關要暫停個談判喎，仲話繼續會對伊朗嘅港口實施封鎖咁樣。咁但係就係佢話佢特朗普就話佢同以色列同真主黨溝通過啦。咁佢就話即係總之就好似係講好呢件事嘅，但係佢對你以色列都有啲微言啦。咁至於伊朗咧，佢就話可能封慢慢打開合添，咁就好大鑊。咁尋日因為我哋尋日深夜做嘅，咁所以講咗呢單嘢。咁呢樣嘢就我哋就唔做。咁你尋日係深夜做嘅咩？尋日10點先做。你講夜晚10點喎？係啊。咁所以就講咗嘢，即係總言之係好多地方都好唔順利啦，咁所以無論係質素同埋喺成個流程方面都唔係好順利啦，咁所以要睇下下個禮拜點安排先得。呢個都係牽嘅問題。講緊個人手安排，我以為你講緊特朗普。
話佢唔理想，OK？尋日我哋講咗，好。咁跟住另外伊波拉病情咧都係繼續惡化喎，話好似周圍都開始有啦，意大利啊咁樣。咁啊而家咧國家衛健委方面都派出首批嘅專家喎，咁就真係人道精神，我真係覺得。咁啊凌晨咧就有專機咧北京嘅啟程去剛果民主共和國支援當地嘅防控疫情嘅。係呢個唔係叫人道精神 ，OK？係咩？我覺得好呢個係偉大啊因為呢個係第一係叫國際醫療嘅合作，因為一路都有嘅，即係係咪聯合國框架，咁所以唔係基於人道精神，即係而家呢一啲係從來都有一啲咁嘅合作嘅。咁第二我哋當然尋日講過啦，咁因為啲嘢我哋唔知嚟唔嚟到香港啦，如果嚟到香港就係大事啦，嚟唔到香港就係小事咯。咁但係因為國際公共衛生其實大家尤其是之前係嗰個叫做係疫情之後咧，咁大家係好關心嘅，咁唔係屬於人道嘅問題，而係有需要嘅一個醫療合作，尤其是係傳染病咯。冇錯。好，咁跟住另外就講下中美兩軍夏威夷舉行呢個海上軍事安全磋商，係啦，咁啊見到咧啱啱呢幾日啫，咁就喺美國夏威夷舉行咗呢個2026年中美海上軍事安全磋商嗰個工作小組會議，雙方就一致認為咧兩軍都有效溝通交流，有助避免係誤解誤判。中方就指堅決反對以任何航行或者飛越自由為名去危害中國主權同埋安全，反對任何針對中方嘅侵權挑釁，以及係抵近偵測滋擾。咁大家應該好多就係當然好多互相唔同意嘅地方啦。但係其實呢一啲咁嘅定期去做咧，就即係我會做啲咩嘢。嗱，我如果同你講定先，我會做咩？雖然你未必同意，但係我會做嘅。咁大家都咁做，咁至少做呢一樣嘢出嚟嘅時候，有嗰一個 understanding 嘅時候咧，你係唔會因為咁樣，你係覺得我係開戰嘅。哦，咁所以就有一個講到明㗎啦，係啦，講到明，我將會咁做，或者我呢個立場係點樣？咁大家即係如果我越咗呢個立場嘅話，你會覺得我係開戰，但我會做啲嘢，同埋我唔會做啲咩嘢。咁假設同埋我哋會做啲咩嘢嘅時候，如果你係覺得唔滿意嘅時候，我哋點樣去溝通咧？即係等於譬如話好多時咧，曾經試過好耐之前咧，係可能六七十年代啦，突然間美蘇係冇溝通渠道嘅，突然間偵測咗有一啲飛彈好似過嚟，唔知咩事咁樣，咁於是乎咧就好驚啊！對方核彈打過嚟啊！咁於是乎咧就好似係應該係美國好驚蘇聯啲核彈打過嚟，咁然之後咧但係就到最後係虛驚一場冇事發生啦。從此之後咧兩方咧就去咗設立咗個熱線，即係話打去問啊，你係咪炸個飛彈過嚟啊？哦，唔係啊嘛，即係傾一傾先咁。即係話有一個熱線，有一樣嘢溝通渠道。當我哋係打之前，我都知道你係想點樣樣啊，啱唔啱啊？咁所以就會有一啲咁嘅溝通渠道。咁溝通渠道就因為喺咩情況之下我哋點樣做法，喺咩情況點樣做法，喺咩情況之下點樣溝通，即係打邊個電話，發邊個信息。咁嗰啲好多地方都係一路都有溝通，因為唔係去到係我打個電話俾你噶嘛，係隻艦同埋隻艦嗰隻艦我點樣樣通知呢啲咁嘅嘢，好多技術上嘅問題要處理咯。冇錯。咁啊計啦，有效嘅溝通係好緊要啦，咁樣。但係其實講真，如果真係佢係飛彈過嚟，咁點？但係佢打俾我，佢同佢講話，喂，我哋有冇飛啲飛彈？佢話冇咁樣。咁即係你嘅意思係嗰陣時嗰啲飛彈係我嚟演習㗎定咩？唔係嗰個係呢個係誤判嚟嘅嗰單嘢，但係嗰次冇打電話咯。嗰次就係因為發生咗嗰單嘢，到就好想美國好想反擊，到最後都冇，因為之前冇緊張事件啊嘛。如果你之前發生咗好多事嘅話，佢就會判斷你係真係打過嚟啦。但係之前冇發生緊張，咁所以嗰隻美國係好尷尬，唔知點處理，因為嗰個時間可能係幾十分鐘嘅啫嘛。OK， 好，咁跟住另外就講下之前咧就大家都知嗰啲咩證券商啊，就即係俾人哋 ban 啊咁樣。咁啊而家內地方面咧為咗推進一個高水平對外開放咧，就促進對外投資高品質發展，有效實施對外投資管理，保護投資者以及係對外嘅投資合法權益，維護國家主權安全發展利益。得啦，你講重點。
度啦。即係總之佢就話話一啲嘅投資活動啦，不得出口啦，使用國家禁止出口嘅貨物啊、技術啊、服務同埋相關數據。咁呢個咧從呢個從來都有嘅，只不過佢特別係佢個規定係下月生效，咁所以就係特別再講多次啫。即係之前嘅時候呢樣規定不嬲都有嘅，但係問題你會周時會不嬲都有嘅狀況之下，你會再額外立法，等啲法律係清晰啲，而且仲話俾人聽我將會咁做啦，咁就於是之前就係立咗法，咁而呢一樣嘅嘢嘅立法咧，佢就喺下個月實行。Okay. 所以就今次就佢作為個新聞都報導出嚟啦。哦，係咪都嚴重咗，所以都要再特別提醒？唔係咁啊，唔係嚴重咗嘅，因為中國係其實啲出口啲越嚟越重要，即係越嚟越多獨有技術係唔可以出口啦。好，咁我哋今日嘅亞洲新聞就講咗咁多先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拜拜。